咁啊，季前咧做完咧膝頭手術之後咧，其實佢而家嗰個狀態今季起伏都幾大下㗎。咁阿提斯最近咧足踝亦都係扭傷咗，咁所以其實咧佢哋3位主將啊，最近都係受到傷患。咁啊，亦都引致到啦教練啊，最近啦呢1-2場比賽啦，換咗佢哋正選陣容嘅。好啦，咁所以明嘅，所以喺呢一方面咧會有少少難度。姚明咧，我哋相信今日咧佢會復出㗎。帶領咧係7勝5負嘅侯斯頓火箭作客對1勝8負嘅華盛頓8負，但係其實咧睇翻今年開季咧打咗9場嘅啫，其他任何一支球隊咧比賽嘅場數咧都比佢哋多嘅。今日佢哋對住咧華盛頓對住侯斯頓火箭啊，艾斯頓、麥基迪、阿提斯、史高拿、姚明係正選陣容嘅。咁啊呢邊咧係連續第2場啦，用呢個2場咧係打中鋒喎。咁麥基對住姚明作為咧佢哋正選陣容。咁啊其實佢哋平時打正選嘅丹奴斯啦，今日睇嚟可能連續係4場，因為右膝都係受傷而缺陣。搶翻自己進攻籃板上去嗰陣時，麥基犯規。呢兩間球會啦，就喺過去6次嘅對碰啦，全部咧都係侯斯頓贏晒㗎，直落贏咗6場㗎啦。咁中鋒啦，當然佢都係第一次啊呢個對決。表示啦喺應該係明年初，應該可能係1月初咧先至係復出。咁啊佢最近咧就講咗番話，我都覺得咧同埋艾斯頓好似有少少誤會啦，因為其中一個好似想嗌暫停，咁但係咧就冇話俾另外一個知啊。亞提斯咧就喺度摸不着頭腦咁。好啦，攻內線。咁啊，而家個暫停之後咧，就開始啊用翻啦，侯斯頓應該有嗰個態度咯，打翻慢啲 half court，咁啊攻翻內線先。咁啊而家誤會嘅話咧，根本完全係打唔起成隊波咧，都唔知去好定唔去好，因為姚明俾成2步佢急，即係佢未完全嘅膝頭未完全康復嗰陣時就出嚟打波，咁變咗咧就減慢咗復原嘅進度。所以今年咧佢話會聽醫生話乖乖地，唔好急啊！好啦，姚明勾手，而家見到節奏啊，咁啊，但係杜明教練好失望啦。後來咧，就嗰個球員你睇到佢跳到埋冇乜角度嘅位置，仲有足夠騰空力啊，放個 finger roll 上去喎，真係後生啊，真係後生，冇得傾啊！保羅士炒咗，姚明搶翻進攻籃板。好啦，咁啊一出嚟咧，入翻2球，睇可唔可以打翻你嘅信心先啊！姚明咧已經係攞咗8分，但係好唔同嘅就係頭先嗰班後備球員啦，已經將成隊球隊嗰個投入感帶翻起咗啦。咁你見到連姚明出嚟啦，嗰個活力咧，即係感覺上都係強咗好多嘅。即係雖然係講就好似好抽象啊，活力呢樣嘢咁，但係喺一場比賽入邊啦，呢一樣嘢而家咪 time out。之後咧會約滿嘅紐約6歲，如果收順啲又去埋紐約咁啊都幾好玩。係啦，尋日我咪就會話咯，即係如果覺得喺波達教練嘅太陽，佢覺得咧唔係咁啱佢嘅風格嘅話咧，最尾職業生涯最尾嗰幾年啊，翻去跟翻但東尼教練，即係做一個後備上嚟嘅球員又好，咩都好啦，即係風格應該啱佢。咁啊，到時奧尼爾啊38歲喎，佢合約又完㗎咯喎，咁我會唔會收順啲又去埋紐約咧？開 party 啊紐約，但東尼會唔會要佢啊？佢喺進攻方面揾機會嚟講咧，亦都係造成一個障礙。咁啊，麥基然好努力啊，呢個波咧就波球證吹到犯規。佢喺旁邊咧想話上嚟咧，如果佢企定喺搖，點解要阿強即係夾硬啲去參加奧運嘅主要原因啊？佢就係代表阿根廷啦，已經係出個價啦，係想話羅致呢一位羅致球員過去㗎啦。咁啊，但係咧就最終啦，因為由於佢係有限度嘅自由身球員啊。好啦，我知咩？交翻嗰邊，姚明舉手話要波㗎啦，呢度啦，對住呢個波咧就轉身咧係撲到個犯規嘅。波咧就吹咗罰球先嘅，吹咗黑個波到手。好似姚明啊，或者係 T-Mac 啊、阿提斯呢啲得分能力咁高嘅球員啊，咁啊但係打得好投入，咁啊利用嗰個投入感啊，咁啊即係拉起翻將成隊嘅數啊，我覺得應該就入姚明嘅數。佢又入得到啊！咁但係頭先嗰下咧，根本上咧就對方防守球員已經動咗喺前面舉埋手嘅。嗱，姚明攞得波咁啊，鏟埋籃底搏到犯規。咁啊，對於侯斯頓嚟講啦，咁繼續咧就係針對翻啦對方嘅內線啦，繼續強攻爭咗一大截嘅翻球啦。姚明轉身 finger roll， 嗱吹咗防守犯規嘅。應該可能係吹咗阿白路士犯規。
只得第4犯。哇！咁啊，呢一個下半場一開到啦，即係大家都搶得好行，對姚明幾不利啊！你見佢而家已經扯晒氣。黑色嘅話咧，打翻 inside out，火箭嘅外線應該會有好嘅出手機會。迪神想話再交多傳又俾人截咗。冠軍啊，而家無私領先咗87比80，繼續咧係攻呢個麥基翻咗入嚟咯，終於見到姚明有啲火啊！第5個入球，咁推姚明咧5犯。呢一度1 on 1較早之前嗰個啦，俾對鏟埋猛力坐去。He waited till Yao dribbled the ball until they came. McGee back in on Yao. Oh, Yao Ming throws it down. Mama, there goes that man. Punches it over McGee. Welcome him into the league. We'll check back in. Jamal McGee to guard Yao Ming. Yao Ming throws it down. Coverage here. He realizes nobody over McGee. Welcome him into the league. 連中2球之後咧，攞8分，繼續攻啦。終於啦，逼到啦就麥基啊，搞唔掂啊！姚明啊，要犯規，必須要針對翻對方5號位，而家呢度咧做啲嘢。姚明，我今次真係耐俾佢啦，試就俾人夾擊啊！哎呀，天美神呢一下啦，打到手。92比91。暫停傾完之後咧，睇一個陣容咧，都仲係咧4個火箭嘅正選搭啊蘭祖利啊，即係唔係史高拿，係蘭祖利4號位，咁啊做啲苦工嘅工作啦。好啦，麥基咩攞住俾艾斯頓，咁啊睇怕佢都唔剩餘落嚟嘅時候都唔係好敢起手㗎啦。姚明係啦，嗱 single coverage one on one， 麥基根本係守唔住呢個姚明嘅，兩個人嘅體型咧實在係爭太遠嘅，所以如果係 one on one 嘅話咧，哇，直情係，但係佢而家贏咗呢一場波咧。8勝5負，繼續排咗喺分組嘅榜首。其實喺頭一個開翻自己主場嘅，你睇下而家又輸咗場氣，即係可以理解佢哋嗰種辛苦。咁啊，侯斯頓嘅成績咧就係8勝5負㗎，103比91，侯斯頓作客擊敗華盛。